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承接住上一集嘅內容啊，時間呢報俾大家先嚇。而家嚟到咗下午4點10分嚇，依舊26度啊，好誇張。好啦，對面呢個位置係咩呢？終於見到一棟呢，稍微古舊少少嘅建築啦嚇。佢係第一次全國勞動大會舊址啊。再加埋靠近去睇嘅話呢，其實會見到咧佢嘅總體呢，即係裝修啦，以及個建築物形態各方面嚟講啊，包括呢，我通過對面嘅呢一個大堂嘅啲燈飾去睇呢，確實啊年代感滿滿的啊。咁旁邊呢，亦都係一如既往有間咖啡廳喺度呢，賣下文創啊，飲下咖啡咁嘅。好啦，今期繼續帶大家呢，由濱江西路啊，沿住我哋往東嘅方向啊，行過去濱江中路睇下嘅呢條解放橋啊，修整過之後咧好靚仔啊！夜晚黑咧一着燈啊，更加不得之了啊！嗱，橋底呢個位置咧，轉過去係邊度咧？轉過去咧，同慶路啊！同慶路咧，佢係可以接駁住我哋嘅同福東路嘅，亦都係可以去返同福中方向啦。咁如果再往前行嘅話咧，落返去咧，咁就係同福路㗎咯喎。呢個位置唔知道大家認唔認得啦？咁同樣地解放橋比較特別嘅螺旋式樓梯上去啊，上去之後咧，亦都可以步行咧過江噶啦。咁對面咧海珠廣場多咗好多新嘢啦，譬如話有棟新嘅商場啦，我哋面前呢棟叫做星環廣場啊，前面嘅位置咧就係叫做發電廠嘅舊址啊。咁喺呢度咧睇過去睇得到啦華夏大酒店啊，幾大棟喺度，放大少少俾大家睇，華夏大酒店。呢邊做緊啲咩咧？呢邊咧起緊樓啊！又喺度起豪宅啦！仲未起好嘅喎，仲起緊嘅喎。睇起身咧似係豪宅又似係寫字樓，唔知係咩嚟啊！但係咧有陽台，我感覺咧應該係住宅嚟嘅。期待一下啦。然之後咧，旁邊呢度其實以前呢個位置咧非常之旺嘅，就係有好多食肆而且係非常出名嘅。咁咧，我記得以前有一間咧叫容記容記食咩嘅咧食蛇嘅。專門食蛇嘅，應該就係喺我而家鏡頭前面嘅呢個位置啊。咁如果容記當時仲喺度嘅時候咧，呢度係旺到咧就真係夜晚黑咧排晒大隊啲車停滿晒路邊。後尾咧因為呢個口罩事件咁咧就嚴禁食用呢一種野生動物啦咁咧食蛇咧基本上就喺廣州咧基本上絕咗跡㗎啦。咁當然啦，而家咧仲有啲鋪頭偷偷做但係咧喺明面上睇咧，基本上冇噶啦。咁佢曾經掙扎過嘅一度咧佢係轉咗型做雞煲後面咧真係可能都頂唔順啦。咁亦都改咗名
叫做新榮記啊，叫做新榮記啊，唔知係咪同嗰個老細啦？我估計應該唔係啦吧。咁原先呢度咧好大嘅鋪頭啊，賺到啊盆滿缽滿嘅，咪而家咧就冷清咗好多啦，變咗做雞煲。但係咧掙扎都冇用啊，同以前嘅輝煌相比，應該係差好遠㗎啦。然之後咧行下行下就已經嚟到咗海珠橋橋腳㗎啦噃。咁對面見到有廣州賓館啦。賓賓廣場啦，以及我哋啱先俾咗特寫㗎啦華夏大酒店啊！依家呢邊做咩咧？好神奇啊！呢度咧叫做英文名啊，叫做瑰麗啊，做咩咧？做醫美嘅喎呢棟嘢。哇，緊要啊！咁對岸呢度睇咧，其實會有好多嘅木棉花樹啊。原來我哋上次咧喺對岸睇到嘅木棉花樹咧，就係喺呢度啦。呢度仲有間九記路邊雞啊！唔知係真定假啦，因為我記得以前九記路邊雞咧，好似係唔係喺呢度嘅噃？有冇觀眾知道喺邊度？呢條就係我哋嘅海珠橋啊！呢邊啲龍門架好啲啊！上次我哋喺對岸見到一隻咧，俾人撞咗一隻角㗎，呢隻好靚仔啊，非常之完整。上次埋咗個伏筆同今期聯動一下。咁過咗橋底咧，呢度開始其實喺邊度咧？其實已經進入咗呢個濱江中路㗎啦。老實講呢段濱江中路呢度咧，佢係會比我哋之前行嘅呢一個濱江西咧，稍微咧人氣會旺少少嘅。呢邊有個輕工職業輕工技師學院唔知係咪一直都喺呢度嘅咧？對面就係華夏啦然之後咧，我哋已經可以遠眺到呢一個天字碼頭啦。行到呢度咧，濱江中咧明顯咧就係商業方面會多啲冇咁多民宅啦
不過前面咧應該都係以民宅為主。但係咧，即係話食飯啊、商業啊、消費啊各方面咧都會多啲嚇。唔再係為樓上居民服務嘅底商為主咯。OK 啦。嗱，咁對面咧就係天字碼頭啦嚇。嗱，以及係咧上期我哋睇到嘅人民銀行嘅總行嘅舊址啊，喺邊咧？喺啲樹度啊，匿埋咗中間。因為佢太矮啦，所以大家睇唔到。好，我哋繼續行啦。哇！呢個釣魚竿咁犀利嘅，好高喎！呢個公交車站啊，叫咩名咧？海珠橋底站，非常之直白嘅。呢度仲有間新開嘅希爾頓寬頻喎，犀利嚇！不過呢間咧寫住叫希爾頓寬公寓仲裝修緊門口，幾好啊！嗱，臨江啊，又有間5星級酒店。不過呢個寬頻酒店咧，其實佢據說佢定位咧會比真正希爾頓咧要低啲㗎。屬於係青春版啊，我哋叫做稍微走啲親民少少嘅路線。好啦，對面呢個位置啊，天字碼頭俾大家睇下啦。起碼有見到咧，又停咗3艘船啊！夜晚黑咧就會全員出動啊，跟住咧就開啟呢一個珠江夜遊啦。咁呢邊真係確實咧係旺啲啊！對面有個茶室啦。啱先見到有好多餐廳啦，咁樣嘅。原來呢棟紅色嘅樓有名嘅，佢叫做天字廣場喎。我而家先知啊，即係唔過對岸，其實你都睇唔到啊。就喺個樓頂嗰度啊。係咪以前呢個位置咧，仲係一間酒店嚟嘅咧？因為呢種圓弧形嘅頂啊，我推測咧應該以前咧係嗰啲類似旋轉餐廳咁樣嘅存在啊。因為咧喺70、80年代應該咧呢一種係非常之流行嘅。酒店上邊整間呢一個旋轉餐廳啊。不過呢個後話啦，旁邊呢棟樓咧係廣州酒家嘅喎。好犀利！呢個天字廣場咧就係我哋之前喺呢個天字碼頭嘅時候見到咧，咪有間麥當勞嘅應該咧就係呢度啦嚇，新開嘅，有意思。
即係我哋唔過嚟，其實咧應該係睇唔到啊呢啲嘢。然之後嗱，呢邊咧，我哋嘅右手邊咧，呢度就係海運大廈。冇錯啦，就係藍色嘅呢棟高樓啊。其實咧，我哋成日都喺對面咧會見得到啊。嗱，呢度就係海運大廈啦。嗱，再嚟咧就係睇睇啊，對面嗱，啱好俾隻船仔擋住咗啊！有一個黃色嘅建築物嚇，唔知大家見唔見到一個好矮嘅黃色嘅建築物嚇？嗰度係邊度咧？特登要 highlight 出嚟啊！門口亦都有啲木棉花，應該係咁。嗰度咧就係我哋之前咧有提過，但係冇去過嘅，叫做黃埔軍校同學會喎。咁咧嗰個位置啊，一直都好似係唔開放嘅，就係呢度啦。唔知係我黑仔定係點啊？次次行過佢都冇開。哦，對面有一個好舊招牌，南華毛刷廠。然之後呢邊咧，比較多酒店喎。嗱，呢度咧有業主中心，隔離其實係個酒店嚟㗎。咁我相信樓上咧應該都係酒店嚟。下邊咧有好多嘢食。總體嚟講啊，呢邊咧確實佢係商業會比濱江西路嘅多啲嚇。但係講真啦，濱江西路咧就散步啊、跑步啊，即係遊客過嚟嘅時候咧係行下比較舒服嘅。嚟到呢度咧就大家應該都見到啦，比較多電雞啊喺身邊咧切出咁轉。嗱，跟住咧呢個路口啊，轉落去咧，接駁住嘅咧係南華東路啊，以及係咧會駁住呢一個紡織路嘅。咁咧，其實好多呢啲民居咧都係一啲舊時嘅宿舍樓嚟嘅。點解我知咧？因為咧我有個親戚咧就住喺呢度啊。佢話咧，全部都係單位啲分嘅房嚟嘅，以前嘅佢哋嘅宿舍嚟嘅。係啦，呢度咧就係紡織碼頭。紡織碼頭咧，同樣地啊，亦都係而家做咗咩咧？做咗活化依家咧應該係酒吧。個朝早應該都係飲咖啡㗎啦，夜晚黑咧就飲酒㗎啦。大家望下，
夜酒單人套餐75蚊，有一杯精釀，再加一個小食啊！唔算好平啊！嗱，朝早咧見到裏邊咧有啲人咧喺碼頭度影相啊，即係以前叫碼頭啦，而家咧就變成咗咖啡廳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飲咖啡之餘咧，仲可以影下相啊！咁對面呢個位置高呢一棟啊，最高呢棟咧就係呢一個叫做江灣酒店啊！以前叫江灣酒店，而家叫江灣商業中心啊。酒店咧早就冇咗噶啦，而家係寫字樓加商場啊。再往前啦，江灣橋就到噶啦。咁啊，再往前行，馬上就到大元帥府噶啦。呢度對面咧就係大元帥府小學。呢度係邊度咧？芳草圍站芳草圍站。行到嚟呢度咧，要俾啲驚喜大家。行出去咧，你會見到咩？遠眺咧就會見到廣州塔。因為咧，其實我哋已經非常之近呢一個琶洲噶啦。再往前行咧，過咗呢一個江灣橋之後咧，就係海印橋噶啦呢條咧就係江灣橋嚇。對面咧依舊係民宅為主啦唔知道江灣橋俾唔俾上咧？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啊？我自己真係未試過嘅，即係話步行咧通過江灣橋啊。按道理咧應該係得嘅。
好啦，跟住咧嚟到呢個位置啦，前面馬上就係大元帥府啦。呢度咧就係內環路嘅出口嚇，即係話我哋上咗呢一個江灣橋之後咧，如果要落橋啊，一轉過嚟就係呢度啦。對面咧有個口袋小公園啦，做得真係非常之唔錯。哦，我見到啦，江灣橋上面係可以行噶。嗱，江灣橋可以行㗎，又係螺旋樓梯上橋喎。馬上就到大元帥府啦，然之後咧門口呢度嚇，又係渡輪碼頭啊。呢度叫大元帥府碼頭。咁啊，亦都係當然地啊，而家咧就暫時係停用狀態嘅，但係咧佢都係可以承載珠江油喎，我見到。不過依家應該仲未起用啊。大元帥府碼頭。嗱，對面就係大元帥府啦。哇！喺廣場門口好多小學生喺度玩喎。嗱，咁大元帥府咧，我哋之前都行過㗎啦，所以今次咧，我哋視頻就唔會再重複入去啦。大家睇下，呢度停住兩隻船仔啊！呢兩隻船仔咧，應該就係珠江日夜遊啊，佢寫住佢哋嘅碼頭嚟嘅。再睇睇，遠眺一下廣州塔，以及係海印橋啊！廣州塔大家可能睇唔清啊。放大俾大家睇下先，冇錯啦，就係呢個啦，小蠻腰 ，OK 啦。嗱，咁啊，行到嚟呢度咧，時間又都差唔多啦。最後咧，留翻少少時間啊，我哋嘗試一下行過去對面岸，我哋咧登上呢一個江灣橋啊，步行過去睇下景象如何啊！我自己未試過啊，咁咧亦都幫大家試咗啦所以咧大家就如果翻嚟嘅話咧，就唔使體驗啦嚇，通過我哋嘅視頻咧體驗一下步行過江啊，而且行嘅江灣橋啊，睇下感受如何啦。先等個紅綠燈先。紅綠燈後，我哋就馬上上橋。好啦，我已經登橋㗎啦。然之後咧，想俾大家睇一樣嘢啊。呢個咧，我哋叫中華燈啊。據說咧，呢啲路燈啊，睇起身啊，非常之唔起眼，但係實際上咧，造價非常之貴嘅喎。而且話每一個燈
燈泡咧都好值錢㗎。然之後呢度睇到嚴禁攀爬。咁我相信咧，如果大家喺廣州生活過咧，成日都聽到有一個搞笑嘅事情咧，就係話咧，每年啦，總有人咧走去爬呢一個叫做海印橋啊，爬上去上邊啊，諗住做傻事，其實係好搞笑嘅呢件事。我都唔知道點解每一年都有嘅，不過近年少咗好多，因為咧做咗好多防護措施啊，擒唔咗上去㗎啦而家。OK， 嗱呢條咧就係江灣橋上嘅人行道啊。旁邊就係車道啦。嗱，哇喺離地都幾高㗎喎，你咪話喎。行上嚟先感覺到嚇。嗱，唯一唔好咧就係有啲電雞啊，飛速通過，咁對我哋啲行人咧唔太友好啦。係咁響安啦，叫我哋行埋一邊景色都仲係幾靚嘅。樓下呢隻咧，我哋可以近距離睇到啦。呢隻咧就係珠江日夜遊嘅船啦，有室內有露天嘅。咁買好票，每人一座。對面仲有好多隻船仔啊！哇，其實足以體現出嚟啦。珠江日夜遊咧呢一個需求量好大嘅喎。而家我哋睇到有幾隻？1、2、3、4、5、6、7、8，哇！8隻船啦，緊要。嗱，呢度睇廣州塔咧，好清晰啦，係咪？對面咧就係海印橋啦。再回看睇下背後啊，其實都好靚啊！嗱，咁呢條江灣橋咧，好犀利啊！佢直接咧接駁住一個方向咧。向前行往左往右兩邊唔同嘅。咁往左行咧，就係我哋好熟悉嘅東濠涌高架往右行咧，一落去邊度咧？一落翻去咧，其實就係去翻呢一個大沙頭呢邊噶啦。咁應該咧，按道路劃分咧，叫做東華南路噶啦。咁咧，亦都可以直接上翻呢一個內環路之後咧，直產就會去到呢一個天河區去翻 CBD 嘅。
睇睇風景非常之靚。睇到咧，我哋面前咧有一棟咧，好似刀片咁噶。嗰棟咩嚟嘅咧？嗰棟咧就係廣州老城區最出名嘅商場啊，中華廣場啊。好啦，我哋馬上落橋啦。呢邊咧係江灣嚇，江灣酒店而家叫江灣商務中心啊。好啦，落橋啦。哦，落橋佢係順斜坡嚟嘅喎，咁冇樓級㗎啦啊！好啦，咁落咗去之後咧，咁我哋今日嘅視頻咧就差唔多㗎啦嚇。咁咧就又要呼籲下大家啦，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咁如果仲未點呢個訂閱嘅話咧，就要記得點個訂閱啊，因為我哋每日都會更新嘅。咁咧就會帶大家去睇廣州咧唔同嘅地方、唔同嘅新面貌嚇。咁咧。如果中意我視頻咧，記得點完訂閱之後咧，點個 like 之後轉發出去。如果想我去邊度咧，亦都可以喺評論區同我講下，我都會盡量安排時間咧，盡快去嘅。好，落橋啦。好啦，咁我又翻嚟遠江路啦嚇。好，咁我哋今期嘅視頻咧就睇住咁多先。咁下期咧仲有更精彩內容喎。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嚇。我哋下期視頻再見啦，拜拜！多謝大家嘅支持，記得點個訂閱嚇。